乎人哋點樣睇嘅，點樣同人點樣睇嘅。我就係只係在乎容祖兒接唔接受我，我在乎容祖兒點樣睇。容祖兒同我，容祖兒對容祖兒對我嘅示愛，佢講一句説話，都對住傳媒講一句説話，佢就話多謝佢嘅錯愛，嗰個佢當然係講我啦，對傳媒講喎，唔係對我講喎。我係在乎容祖兒點樣睇我咯，因為基於我愛容祖兒公主。至於旁人嘅，我就會只會覺得希望我喺度呼籲多支持咯，支持我面對容祖兒，宣告真愛，相愛嘅第一刻，展開第一分愛展開嘅第一刻，識講，唔係啲咩中文，唔係嗰啲咩中文教字嘅，唔識講呢啲語法嗰啲句子咁樣，仲有。可以重複一次啊！容祖兒吸引我嘅原因係乜嘢啊？容祖兒吸引我嘅原因啊！容祖兒吸引我哦。容祖兒公主佢成日為人設想啦，呢點好。佢時不時有嘅，好多時都有咯。佢份人有愛心啦，中意唱歌啦，好多嘢咯。佢配合晒，佢可能配合晒於我所講嘅咁多個狀態，1、2、3、4、5、6種狀態。呢樣最吸引我。頭先我講最中意唱歌，係第幾點啊？第4點，我都中意唱歌，不過我依家唔唱。呢樣最吸引我，呢個最吸引我，就係咁。打咗邊條先？我好第一條先啦。點解我會揀用冇個街頭咁旺嘅地方做啲咁嘅嘢？係咪啊 ？OK。咁樣做，我覺得咁樣做係一個公開人多，我可以表明我愛意嘅方法。咁公眾人物嚟㗎，出咗名咯。佢已經識得第二條問就問我，唔知喎，講咗出咗名㗎啦。梗係嗰啲咩？咁你點擊率好高㗎，喺網上好多人拍影相、video嗰啲，一定出咗名咯。人流幾個？當年巴士阿叔都攞咗份嘢啦，即刻你明唔明？我唔需要買咁多嘢，唔係好難講，有目的地好難講。但係總之佢已經成，即係變咗公眾人物㗎啦。係容祖兒俾咗幾千蚊嘅叫佢買。我覺得我俾唔俾到，我意思呢個公主問我，呢啲幫助唔到嗰啲。我俾唔俾到幸福俾容祖兒？不過佢自己應該有啲有理解。我睇你哋好覺，例如我天天會向佢示愛，同埋天天都會向佢唱歌，除非把聲沙咗。啊！係啊！呢個小公主話：我冇錢養佢啊！係啊！我答咗你呢個問題㗎啦。可以唱歌同埋話劇，做好多嘢，相親相愛，願意愛護容祖兒公主一生一世。好啦，呢個小公主繼續追問我冇錢去養容祖兒公主喎。我講多一次，我開檔第一句都係講呢一句，我愛容祖兒公主，我冇講過我養容祖兒公主。如果我話我想養容祖兒公主咧，佢全部嘢改晒佢㗎喎，我甚至乎唔喺呢度，我甚至會揾好多錢㗎喎，咁為之養，我起碼一出手。佢一條頸鏈起碼幾千萬啦，佢着條裙起碼條唔同啦，咁為之養。佢出極，佢起碼每次唱歌，每次唱歌，每次拍戲，每次去唔同地方，唔係歐洲就去非洲啦，唔去非洲
去冰島啦，起碼包晒個全程啦，咁為之讓出手起碼咁啦。你願意喺度坐幾多年啊？好啦，呢個先生問我，我願意喺度坐幾多年？我願意喺度坐唔知幾多年，直到容祖兒公主決定愛邊個為止咯，決定我嫁俾邊個為止咯。我俾我，俾我。咁好多證人嘅呢度幾好嘅。你等陣先，唔想表演，即係公開表演人哋嘅作品，咁樣會觸犯呢個法例嚇。兩首歌係咁。我都好唱，留待喺演唱會唱，留待喺容祖兒嘅演唱會唱。視乎情況咯，要容祖兒想唔想咯。我哋咁樣係浪費時間。好啦，呢個公主問我覺得咁樣會唔會係浪費時間？我答俾你係不覺。我從來都唔覺得為愛情做好多事情咧係浪費時間。係嘅咯。好啦，呢個先生話我會覺得對容祖兒造成困擾。我喺度諗。有冇人都我都有權利嘅愛上任何人嘅，咁我度公開示愛係一種和平嘅方式咯，咁樣咯，唔會造成容祖兒困擾，我冇咁大能力啦，我邊有咁大能力啦？有冇拍過拖啊？呢個先生問我有冇拍過拖？我未曾同一個愛上過嘅女孩子相愛過，相處過又相處過，佢唔愛我，我唔愛佢，相處過又就咁。佢問乜嘢？邊個叫人嚟嘅人？中意劉德華，中意到黐咗線嗰個女孩子，有啲人我聽過下呢個故事啦。黐咗線，我諗我唔會，希望我唔會去到嗰個結局啦。